Hello，大家好，我哋今日係外星人。信唔信有外星人嘅存在呢？第一，我信，我十分之相信。我就信嘅。個個都好緊張，係啊，即係好多消息啊！因為其實依家好多觀眾都好留意呢個新聞，我係好好奇噶。我其實係期待嘅，誒，因為我諗如果因為始終我係相信佢存在，同埋係好想知道好多嘢關於佢哋。係啊，因為而家我哋所得到嘅信息其實係好神秘嘅，每樣嘢都係聽到啲，但係好似冇人證實到係真定假咧，所以嗰種心情係更加覺得即係點啊？咁你哋最深刻嗰個印象咧，對於呢個 UFO 啊，咁嗰啲係譬如新聞啊，或者係乜嘢係最深印象係乜嘢咧？我應該係細個讀書嗰陣時睇 E.T. 咯，我哋睇嗰個 movie 咁樣，我就開始對呢個話題有啲係啦，即係佢哋會開始講呢啲話題。我諗我哋即係同呢個但係即係我同你同 H 啦，你係 after 啦。嗰個年代其實最 close 係嗰套戲。係咯，我自己係完全冇俾任何嘅呢啲影響嘅嗰陣時，我係直到嗰陣話關於1947年嗰個羅茲威爾嗰個影片咧，我嗰陣就有留意啦。即係 E.T. 嗰啲，我一直其實我以前對我嚟講咧，都係覺得 movie 嚟嘅啫。咁但當然啦，嗰個即係大部分有研究嘅都係話其實係假嘅，係啦。係我記得我都有睇過，人哋發現其實都係假嘅。係，即係佢哋研究到話裏邊其實譬如話個電話啦，話其實1947年係冇嗰種電話嘅。咁美國政府最近公開咗啲咩？哇，公開咗好多嘢，公開咗啲好多檔案啦，影片啊，嗰啲相啊，嗰啲都好多啊，啲資料。係啊，你哋有冇留意？有冇睇？我有睇咗一個好短片咯，但係唔多嘅。我就睇到佢有一個係聲頻音頻6分鐘嘅，係啦，都幾特別，真係都幾震撼咯。以前係叫 UFO 噶嘛，之後先至改咗叫做 UAP 啊嘛。但係其實都係我哋都冇機會見到嘅。都唔係啊，因為依家自從嗰啲手機咧係好即係好方便影到 video 嗰啲之後咧，其實好多人都有影到噶，同埋其實美國係會容易見到噶。係啊，係喎，我都記得有睇咗幾個都係咁，都喺美國發生。係啊，咁你哋知唔知 Area 51係喺我哋好近嘅？係啊，好近嘅。其實好多細路仔都已經講緊呢件事。係啊，所以其實仲係好神秘，咁所以係更加令人更加相信係真係有啲UFO 呢件事。因為我次次經過親咧，我老公都會講話，嗰度係Area 51啊，佢哋咧專門係做嗰啲外星人研究噶咁樣。咁咧我原本係唔知嘅嘛，但係因為我先生係一個好熱愛，佢聽好多呢啲嘅，咁所以我之前係完全冇聽咧，佢有時都會同我講，佢就會同我講話，佢哋有研究噶咁嗰啲，咁就話如果喺呢度咧，你會好容易睇到UAP 噶，即係 UFO 啦。咁我就係咩？我都似啦，呢個區睇到都似，因為其實你望啦，特別冇building冇嘢咧，咁你黑啊嘛，咁你星星都睇得清楚啲啦。咁有啲乜嘢嘅都會睇到咯，我會覺得。咁所以其實係會有，我覺得會有噶，係啊。我記得我有睇一個 video 係有講關於呢樣嘢，但係至今大家都係估下。係啊，我都信有機會係喺嗰個大地方嘅。係啊，我都覺得係。我哋而家點解個個都對呢件事咁有興趣？因為我哋好多嘢真係唔知，係啊，大家都未知，係啊，同埋無法解釋。係啊，所以更加令我哋覺得好想見到佢哋，即係等同啲人好想去即係外面嘅世界望下，其實都係一個道理咯，好奇心咯，係。咁我哋依家咧就係快問快答環節咯。咁我問嘅喎，睇住貓紙。好，大家覺得 Area 51有冇秘密咧？一定有。我信有嘅，我覺得係有嘅。係啊，大家一樣喎。咁美國政府係咪隱瞞緊真相咧？一定啦，我信有嘅，我覺得係肯定有嘅。點會全部話晒俾你知？唔知點解，好肯定。感覺啊，
咁月球有冇基地咧？我信有嘅，有我覺得有嘅。我信有嘅。係其實你哋如果有睇咧，你哋會知嘅，即係有你哋有留意，其實係好多 information 嘅，係啊，我覺得係有嘅。嗯，咁你哋覺得外星人係咪已經嚟咗地球咧？我相信佢哋已經好多年前已經嚟過，只不過唔會俾我哋知。可能我信有嘅，我覺得可能一直都存在嘅。其實我係覺得已經有嘅。係啊，即係基本上係好多年前已經有，係啊，但係就係唔俾我哋知咯。咁係我哋唔知啫。咁大家覺得NASA 知唔知情咧？肯定知咯，我覺得。知咯，因為好奇怪㗎，佢哋好多時咧嗰啲喺即係嗰啲 live 啊上網嗰啲咧，佢哋係會突然間咧打咗格仔遮住㗎。 OK，係啊，即係呢啲行為係好明顯㗎，我覺得。係啊，即係可能唔想又係影響到其他人嘅觀感。總之就隱瞞咯。隱瞞隱瞞一定有，咁大家想唔想見到外星人咧？想㗎，想。你想？我唔想嘅，唔想啊？唔想。嗱，老實講嘅，我係 50-50嘅。我係覺得如果佢係即係唔係佢係友善嘅話，我係 OK 嘅。友善我係冇問題嘅。但問題咁我哋而家都唔知啊嘛。如果你咁問我，咁所以就講啦，你想唔想咯？即係都係嗰句啦我其實。想如果友善嘅，我會想我咯。唔想，係啊，係啊，我想，我有啲膽細。但係至於我唔知佢會對我做啲乜嘢，唔知啦。 OK，不過 so far 聽翻嚟嘅好似 OK 喎啲故事。依家有套 movie 咧係叫做《揭密日》啊，係裏邊咧係最新㗎喎係有講男女主角咧係已經係有同外星人接觸過㗎啦。已經上映咗㗎啦。係係啊，好多人睇過㗎啦。我都 preview 嗰啲都睇，同埋 OK，係啊我睇咗 preview 未真正睇成套。係啊，我一定會睇啊。係我都會。係啊，你會唔會睇啊？開心 share 會睇下嘅。我一定會睇啊，係啊。係啦，姊妹間佢會開心 share 噶嘛，咁有可能會睇下嘅。好，繼續快問快答環節。係，如果你遇到外星人啦，佢哋帶你去外星旅行，你去唔去咧？唔係，唔去，我唔去。我都係嗰句啦。如果係友善嘅話，我會去咯。我唔夠膽。友善嘅話，我會去。主要可能我覺得未必溝通得到。因為其實我睇咗好多有研究嗰啲咧，係係講緊係唔需要講嘢㗎。你同外星人，佢係用感應㗎。哦，係啊，我有係啊聽過佢感應。如果我係即係知道佢係友善嘅，我係唔怕佢嘅。即係 detect 到就 OK 啦。咁如果政府正式宣布外星文明存在，咁你最想知道嘅第一件事係啲乜？第一件事嘅就係我好想知道，究竟佢哋同美國政府有啲咩約定咧？ OK，因為如果佢哋有啲約定，所以隱瞞啦，咁呢個佢肯定唔會爆嘅。唔係，第一個公開啦嘛，佢已經公開正式宣布承認啊嘛，咁我就會好想知咯。咁同埋我會想知道外星人嚟嘅目的係乜嘢咯？我曾經睇一個 video 咧，有個科學家咧，佢爆出嘅，佢好年輕，應該幾年前爆出嘅呢件事。佢話係我哋就係佢哋，佢哋就係我哋嘅將來。係哦，咁將來即係講緊係幾萬、幾千、幾萬年前、年後嘅人變咗外星，即係變咗外星人。佢哋翻到嚟呢度就係要提醒我哋一啲嘢。但係呢個科學家咧就響幾年前已經過咗世。其實好多科學家都突然間有傳聞係被自殺咯，係啊，所以好多啲人咧，我特別係相信佢哋爆出一啲嘢之後就消失咗咧，佢哋啲消息應該係幾堅嘅。OK，所以我其實係幾相信呢件事可能仲係真咯。如果大家咧有啲乜嘢想分享咧，咁可以喺我哋嗰度留言啦。咁同埋如果你哋有關注啲消息嘅話咧，咁我哋一齊見證真相啦。好，係啊，咁樣我哋今集就係咁樣啦，拜拜。